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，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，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啦！大家好，歡迎屯門畫室，今日想講嘅係馬模型兩隻顏色啊！好，我落街行過唔小心咧就買咗兩個模型翻嚟玩，咁樣咧就係兩隻馬嘅模型，係日本出品嘅。我不嬲就有行過嗰啲模型鋪嘅，不過咧就冇買到嘢啦。但係今次就唔掂，因為咧佢有兩隻我最中意嘅馬嘅模型。嗱，睇下有啲肌肉感覺，咁啊300零蚊港幣一隻，佢就唔係佢都係寫實，但係我覺得佢個樣有啲動漫化咗。不過唔緊要，其實都幾靚嘅呢隻嘢。好實嘅材料啦，咁啊噴咗色嘅兩隻都有少少啞地色，咁我覺得佢頭髮嗰啲有啲動漫感覺，就唔係完全寫實。條頸有度美中不足咧，條頸唔可以向下，佢淨係左右咁扭下啦，咁就變咗馬飲水啊嗰啲 pose 就擺唔到。但係前邊腳同埋前肢後肢佢都喐到一個合理嘅角度啦，咁後邊嗰個大髀爛鬼咗啦，佢唔係爛嘅應該，我不嬲好少玩呢啲嘅，我壓翻入去先，大力啲，係小心啲玩啦，你哋玩呢啲，咁咧佢啲 join 位嚟嘅啫，我大啲落去睇得唔得？好 OK， 冇問題，唔使驚，我繼續睇，咁有隻白色啦。大髀喐得都幾大嘅嗰個幅度，正常普通馬跑步啊、跨欄啊啲 pose 可以擺到出嚟嘅。其實，咁我買嚟就係自己中意馬啦，咁同埋唔係成日見到有靚嘅馬嘅模型公仔喐到啦。條馬尾咧就少女漫畫咗嘅，係咪？即係咁啊，唔緊要啦，照佢啦。OK， 第二隻咧就換個角度同大家睇下，呢個容易少少睇，我擺喺個台上面，我哋再欣賞下。我諗如果大家有一啲啱 size 嘅figure 係可以擺上去騎馬啊咁啊，我諗佢原先買翻嚟做出嚟係俾人哋咁樣玩。OK， 再 check 清楚少少，嗰個頸都係喐唔係好到呢個位。前肢又係喐到咁樣啦，咁咧馬好難做到靚嘅 model 咧，因為佢要企喺度咧，嗰啲 join 位擒住先啊，擺住先啊唔得。佢嗰啲 join 位咧都幾實淨嘅，我覺得。咁樣成隻4隻腳直不甩咧，佢都應該企得到嘅，但係佢有個塑膠嘅膠座俾你我嚟定嗱，就咁擺到咧，佢係企到。但係如果你想一隻腳企起身咧，佢就 balance 唔到，佢要4隻腳掂地先得。咁樣我試下得唔得？係啊，要咁先得咯。如果唔係，你就要用佢嗰個附上嗰個支架先至得。就咁睇個比例幾靚嘅。咁我買翻嚟其實都係為咗教育啦，係咪？我買翻嚟俾學生玩，自己又想做少少做素描，幾好睇嘅呢兩隻馬，我覺得。OK， 第二隻我睇埋隻啡馬先。咁就我問過老細，佢話淨係出兩隻色啫。我諗住嗰隻黑馬仲靚。咁但係嗰個呢兩隻係exactly一樣嘅，冇分別，係只係顏色唔同啦。但係佢嗰個呢隻啡馬有做過腳嘅漸變色啦。你見到慢慢噴上去，咁我都覺得都幾靚嘅。感覺上就依隻男仔馬咯，白色嗰隻女仔馬咁樣咯，睇個樣似。條尾啊太過咩啦，太過動漫咗啲。咁啊有個波波喺裏邊嘅。出嚟馬，我諗係咪啡色？大家覺得似真實馬多啲。就咁企喺度幾實淨嘅，你睇下個樣幾靚。好，咁咧佢仲有一個呢啲台架俾你啦，係透明膠啦。咁我又喺度玩一輪先點樣
係啦，呢度得啦，轉一轉先，一入去咁樣咯，咁自己校嗰個角度啊，成睇下佢可唔可以企高啲先。又甩啦，係咪呢啲位甩過一次之後好易甩，好似人甩膠？好嗱，咁樣揾嗰個台架去支撐住咧，你隻馬就可以獨腳企喺度咁樣啦，即係身高一隻手啦，幾靚㗎，遠睇係咪啊？個比例其實舒服㗎，隻馬 OK 㗎。近睇個頭就有啲卡通，遠睇整體比例舒服㗎，其實。我期待住呢啲模型鋪嗱，咁樣隻頭咧喐一喐咧，條頸咧都真係靚，非常好。300零蚊一隻，我覺得有幾位抵玩。好，咁我玩埋隔離嗰隻啡馬俾大家睇下先嚇。好，拎埋嚟，再次睇清楚少少。嗰啲裝位好實淨嘅，其實我感覺上應該屈好多次都未必好鬆。我試下可唔可以少少向前跳呢樣。吉翻落嗰個肚腩佢有個窿，睇下先啊！我其實成日睇人哋咧開箱嗰啲模型嗰啲咧，我自己批啲又真係唔擅長，真係唔好意思先。好，咁樣大致上係咁樣嗱。佢可以頂到咁高咯，即係隻馬跨欄咁都得嘅。大家慢慢玩。OK，整個坐低晒，嚟啦一次。OK， 成個企高咗，係咪啊？都幾靚啊！咁樣睇遠睇，我覺得擺喺屋企都靚嘅隻馬。好。咁咧，你買一對馬咧，你又可以兩隻馬撈埋嚟玩啦，係咪？我試下可唔可以整一個依偎住，即係你知道馬中意對方咧，佢哋揾條頸擦下咁樣。我睇下擺唔擺埋嗰個 pose。而家攞一個遠少少嘅鏡頭，反而係好舒服啊！我覺得咁樣一對幾好玩，係咪好過癮咧？買一隻咧就少咗呢個互動嘅樂趣。好，係咁上下啦，咁多謝大家收睇今次嘅影片，好嘛？多啲俾 like 同埋支持我 share 出開去。中意馬嘅朋友下邊留言，有咩想講我都會睇晒。Enjoy art。大家好，歡迎全部阿生。今日想講嘅係 GoGoBit 繪畫工作坊。貓咪素描，好，我哋睇下網上素描班今期嘅日期內容係乜嘢？跟住我哋搞掂咗上半 part 噶咯喎，我哋搞下半 part 啦，好啦，跟住你即刻抄咩咧？整木啦，我哋抄翻個底先，我唔知佢個底係幾多，咁我又喺度記住攞個1去度啦，我又攞貓咪額頭。好，我哋睇下課程內容啦。好，一如以往啦，我嘅網上素描班呢，就係6堂嘅課程為一期，咁就2堂一個作品，所以喺6堂裏邊呢，大家可以完成到3張作品啦。我 basically 呢，就係每一堂呢，我係會有一個部分係教畫素描嘅，大約係1個鐘頭到啦。咁另外嗰半個鐘頭呢，我就會有名畫欣賞，我就會係揾翻一啲相關嗰個課程內容嘅名畫啦，咁樣做一啲分析啦，教大家點樣去睇嗰個畫畫啦。因為我好強調大家要係識得睇得明，其實繪畫藝術係咩回事，你先畫得好嘅，好冇 ？OK， 咁樣呢，我今次嘅題目呢，就揀咗我最中意嘅貓咪第一個作品呢，
就係一個三色貓嘅貓頭。咁呢張呢，就係有你見過三色貓啦，佢有啲啡色啊成啦。咁大家呢，就係可以預備埋呢個 colour pencil，咁我哋可以上埋顏色。所以呢個課程裏邊，我包咗一啲木顏色嘅用法同埋講解，再加上正常我哋普通鉛筆素描嘅，我兩者都有混合嘅，所以大家可以喺一個課程裏邊學到幾種唔同工具嘅用法啦。咁呢個直望嘅貓咪非常可愛。咁亦都係素描比例走唔甩啦，同埋係顏色嘅混合方法啦。特別係木顏色，我以前冇教過嘅，咁今堂我會教俾大家嘅。好，第二個作品呢，就係去翻一張灰色嘅黑白素描，咁咧就成隻貓咪嚟做啦，好得意嘅側面嘅貓咪，咁又係比例啦，咁同埋強調翻嗰啲毛嘅質感啦，仲有少少寫生嘅味道，喺呢堂會教下大家嘅。希望大家學咗之後呢，就可以自己見到屋企啲貓啊，或者出邊嗰啲動物呢，就可以畫得到。第三個作品呢，我哋就嚟一張勁啲噶啦，咁樣呢，就好強嘅素描嘅感覺啦，因為係一張油畫嚟嘅。咁但係我會將佢轉咗落素描嚟教大家。咁樣理論上都係用一啲2B 筆去畫啦，咁但係其實 charcoal 都可以，炭筆都可以做到，或者粉彩都可以做到。咁可能我有講少少唔同如果大家用唔同嘅 media 去畫呢張會遇到嘅咩問題啦。所以係主題係貓，就涉及唔同技法，就係呢一個6堂課程裏邊教到大家嘅嘢。好，咁我講解完啦。咁樣大家自備顏色啦，如果有材料想買嘅，亦都可以透過查詢嗰個電話 WhatsApp 我問我啦，好冇 ？OK， 好，咁大家快啲報名啦！我希望喺呢個 Google Meet 嘅畫班見到大家，拜拜。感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subscribe channel。逢星期2、6晚有新片，星期4 9點半到10點鐘直播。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全本書.com 畫材點邊呢邊.com。拜拜。